Hello，你好啊，Alice 媽媽。你好啊，維老師。唉，真係好高興啦吓，咁啊，即係我哋咧可以喺度見到面，咁啊，亦都首先咧好多謝媽媽啦，肯即係願意抽空咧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嚟即係剛剛過去嗰年啊吓，家長咧對於小朋友嗰個嘅考試嘅準備啦，咁啊，首先都恭喜晒你先啊，咁啊都知道咧仔仔今年嗰個嘅即係考試嘅成績都唔錯喎，咁啊亦都即係最戥你高興嘅咧就係咧仔仔咧有即係一間好適合嘅學校係咪啊？一間好心儀啊，亦都好適合嘅學校，咁恭喜晒先啊！咁啊，介唔介意講下係邊間啊？而家仔仔暫時有係就係南拔啦，我哋係啊，非常之最都心高興啊！儀嘅係。very good 啊，非常之係啦，都好高興啊，都知道咧，仔仔係好開心啊嚇，當日都聽到你哋嘅 message 啦，咁啊亦都好多謝咧即係有即時報喜喎嚇，咁等你哋好高興嘅咁啊好啦，咁啊我都想咧，即係家長咧可以咧分享多少少我都知道咧因為咧即係你哋嘅意見啊，對於我哋嘅即係家長嚟講咧，都係好寶貴嘅喎不如我哋咧分享一下剛剛咧即係你哋啱啱過去呢一年啦咁啊你哋嗰個嘅考試嘅準備啊譬如剛剛過去嗰年啦你哋咧喺即係培養小朋友，無論佢嘅學術佢嘅一啲嘅多元發展甚而即係有更加多嘅，譬如一啲嘅資料性搜集譬如我哋即係我哋成日所講嘅portfolio 嘅準備咁你哋你同你先生當中做咗啲咩嘅內容咧，去幫仔仔考取到心儀嘅學校咧？咁首先又講下學術呢方面先啦，咁樣。咁其實學術咧，我哋都會係跟學校嗰個內容去，即係去跟進小朋友啦。咁學校每個星期嗰啲指示，我哋都會抽時間同佢讀嘅，真係。咁你話我哋係咪好催谷？我哋又未至於係好催谷，但係我哋都會跟翻學校進度去做啦。咁無論中文又好，英文、數學都好嘅，咁我哋都有去俾小朋友訓練啦。咁其實我覺得學術咧就未至於要去到話小二、小三程度，就唔需係啊，要咁係啊，誇張嘅，真係係啊。係啦。咁我覺得真係跟幼稚園程度係 OK 嘅。咁嗯。當然你話佢冇可能識晒咁多嘅，真係係啦。咁睇書咯，靠睇課外書都係一個好好嘅係。幫助咯。呢個係。係，我想問多少少，咁你哋平時咧，你同你先生啦，對於仔仔嗰個嘅時間表點樣安排咧？當剛才我聽到啦，學術又佔咗啲啦，係咪？咁當然仔仔嗰個嘅其他嘅興趣活動都會有啲啦，咁你喺時間嘅上嘅安排會點樣處理嘅咧？其實佢自己課翻嚟咧，都會好自動自覺做功課先嘅。嗯，非常咁好，非常好。佢自己做晒，然後就真係如果有唔識，譬如其實佢唔識嘅就係畫畫嘅啫，即係佢嗯學校要求畫做完生字又要畫畫，或者甚至於造句嘅。咁可嗯，能唔識，我哋就去教啦。咁始終係雙職父母啊嘛。咁係係。我哋就要係放工翻嚟啦，有時嗯係食飯前就教出嚟先。咁嗯啊，其實剩翻時間就唔多嘅，咁就係食嗯飯後嘅時間啦。咁食飯嗯後時間咧。咁有陣時咧，咁我哋就會攞翻可能學校啲譬如閱讀理解嗰啲段落，我哋會睇啦。咁我嗯。哋有時咧，佢會中意做數學，咁我哋就會話做啲數學題咁樣咯，加減數都會做下。咁但係我哋就會每日都會抽時間同佢玩 board games 咯。呢非個常之好啊！呢個係啦，因為我覺得互動嘅時間咧都好重要嘅，即係係。佢要係學習之餘，都要有一個輕鬆嘅時間。咁我哋讓佢揀嘅，其實每日佢自己會安排，可能玩 Uno、玩大富翁啊，甚至酒店啊，我哋都讓佢自己去選擇咯。咁嗯，去到臨瞓嘅之前啊，咁我哋就會有個親子伴讀嘅時間。非常咁之好。你話睇咩書咧？其實我哋都冇所謂嘅，佢中英文都會睇嘅。咁嗯。譬如中文，佢自己有時係會興趣睇《西遊記》，甚至佢有一排中意睇《三國演義》甚至《水滸傳》，其實佢唔明嘅啲嘢。咁哦，係啊。但係我係啦，做家長，我覺得係要去伴讀之餘，要解俾佢聽咯。即嗯。係因為佢有興趣對呢一堆嘅圖書咧，咁我哋會解啦。咁係。你話英文嗰啲咧，其實我哋都會可能佢有一版佢自己讀，有一版我讀，即係輪流互相讀咯。一個人讀晒，佢又覺得好沉悶咁樣咯。係啊，係啊。係啦，咁大致上我哋每日嘅 routine 就係咁樣先嘅。如嗯，果一至五係咁樣咯，係。非常之好。我就咁聽咧，都聽到即係小朋友都好有個自主性喎，係咪啊？係咪？都係㗎，係啊。係啦，無論佢揀 board game 媽媽都會俾好多空間佢去揀揀圖書咧都係由即係小朋友嗰個嘅興趣出發，係咪非常之好，我都聽到問多少少。咁你哋喺因為我都知道啦，成個過程當中咧其實咧小朋友咧即係除咗學
即係學術之外啦，咁你哋平時嘅課外活動啊，你哋點樣安排嘅咧？小朋友係咪一啲十項全能嘅小朋友咧？或者係會唔會好似坊間所講其實咧係有啲特異功能啊咁樣有好多家長咧都想問多少少相關嘅問題嘅喎。嗱，我就覺得我自己小朋友咧就唔係話有咩特異功能嘅，真係。嗯我覺得佢叫做全面啦，佢又嗯冇話有特別一樣係好突出咁嗯樣。但係因為我哋當然有興趣班啦，咁英文我哋就會俾佢學 phonics 嘅，咁我嗯覺得打好基礎，甚至於對佢將來嘅學英文啊、閱讀啊有幫助啦。咁嗯另外數學，因為佢自己真係中意，可能男仔又比較中意數理邏輯嗰啲。嗯嗯嗯咁我哋就會去數學班，咁其實我哋叫做早少少啦，已經學咗可能成個幼稚園嘅數學課程㗎啦，其實已經。嗯咁之後佢就會去實學奧數，咁嗯奧數我覺得去幫佢思考咯，係啦，嗯嗯幫佢推理嗰度啦。咁嗯另外我哋就會有啲體育啦，譬如佢中意跑步，其實我都俾試咗啫，佢自己要求㗎，咁去跑步班啦咁樣。嗯咁佢又會打羽毛球嘅，咁打羽毛球係因為跟家姐。係啦，咁嗯我哋有跟教練咁樣去打下羽毛球啦，但唔叻嘅，其實真係唔叻嘅，即係俾佢有一個活動嘅啫。咁嗯另外音樂方面咧，佢中意打鼓，咁我哋就安排咗敲擊樂俾佢啦，又試下打木琴咁樣咯。咁叫做每一樣嘢都涉獵少少咁樣嘅，但係嗯我哋又唔係話一定要考到咩級咁樣，我哋就冇咯。咁你話坊間譬如有啲數學比賽，我哋都有參加，咁嗯我哋都係俾佢有啲自信心咯。嗯即係嗱，嗯嗯你去嗰啲大場面啊，係啊。同啲小朋友一齊去做卷啊，咁我覺嗯得要係適應咁樣咯，都係嗯係啦。嗯。咁每次做完，我哋又冇話，哎呀你冇考得咁差，我哋又唔會咁樣嘅。總之係鼓勵性質咯，我哋都係會係。非常之好我就咁樣聽咧，都見到即係得聽到媽媽係一個好即係好有目標啦，係都係一個好願意陪伴小朋友去面對所有嘅挑戰嘅家長啦，係咪啊？非常之好同埋咧都聽到咧就係阿媽媽都會發掘到咧小朋友有啲亮點，譬如數學當中你都會諗下點樣可以再幫佢 develop 得好啲啦，係咪啊？都非常之好喎。咁同埋咧都聽到咧係唔係一啲好催谷嘅家長嚟嘅喎，咁都非常之即係欣賞爸爸媽媽嘅即係風格處事嘅作風非常之好。咁我想問下啦，咁喺整個嘅製作嘅portfolio 當中啦，咁有啲家長都會問到話我係咪要即係儲緊好多 share 咧？就咁頭先聽媽媽講有啲嘅興趣咧，你哋都冇話一定要佢攞到某啲獎項，或者一定要佢即係考到某啲嘅 grade 咁樣啦。咁喺做 portfolio 當中，你有冇多少少可以分享到咧？嗱，我做 portfolio 啦，其實咧，因為每一間學校要求嗰個嘅頁數都有啲唔同啦，咁我都會就住每間學校嘅頁數去 edit 嘅。嗯咁但係大致於咧，你離不開嗱，咁個人資料一定會有啦。咁另外我哋都會擺一啲嘅生活照，咁生活照係有啲意義噶啦。好似之前我哋係啊。都聽維維老師咁講啦，就嗯我哋可能會揀選，唔係淨係去參觀動物園。係啊。係啦，係啦，可能真係我哋會擺啲係做義工嘅相啦，去探訪老人家啦，海灘清潔啦，呢啲都會擺咯。咁一啲特別嘅經歷，可能係去遠門我都有嘅，不過嗰個遠門嗯可能就去一個恐龍嘅博物館，因為佢比較中意恐龍，咁所以就擺咗張係博物館嘅相啦。咁其他學校嘅相都會有嘅，學校嘅生活照啦。咁我會擺咗啲小朋友嘅勞作同功課嘅相都擺咗落去嘅，係嗯啦。咁都覺得可以俾啲學校睇到小朋友嘅創意，或者佢做功課嗰個嘅字體嘅端正咧，都想俾學校睇到啦。咁嗯另外小朋友嘅個人興趣啦。咁我都有擺咗落去嘅。咁頭非常先好似頭先咁講話，打鼓啊、跑步啊、打羽毛球嗰啲，我都會擺落去咯。咁嗯另外可能就係就住你話擺證書，我哋都有擺到證書嘅。咁嗯我哋當中都會挑選，係啦，挑選一啲叫做係比有較大型少啲目的少啦，係啦。係啦係啦，嗰啲證書就會擺落去咯。咁如果嗯學校有俾證書我哋咧，我哋都即係一定有擺學校嗰啲先嘅。然後嗯就係一啲語文啦，朗誦啦，然後就會係體育啊、音樂
但係音樂其實就冇嘅，我哋就冇參加音樂比賽嘅，嗯，係啦，但係有咁啊，涉獵得到係咪啊？譬如頭先你講係。打鼓係咪？嗯係啦，係啦，係啦。咁如嗯果有一啲嘅學校係要求擺成績表，甚至係推薦信或者一啲嘅成績係啦，成績表講咗啦，咁我哋都會擺翻落去咯。咁但係要因嗯。應每間學校嘅要求去擺咯，我哋就會係。嗯嗯，都見到家長做咗好多準備喎。咁我就想問多少少啦。小朋友咧面見老師啊或者校長咧，就固之然有壓力啦。咁家長你哋點咧？當日咧，譬如你哋面見校長你哋事前有啲咩準備要做嘅咧？咁嗱，一面嘅時候咧，其實我個仔啦，咁嗯佢咧就唔算好有壓力嘅，係啦。嗯我哋因為每次同佢講話，我哋去一間學校都係玩下遊戲啦，咁可能做少少嘅合作啊嘅活動嘅啫。咁佢每一次去面試，其實佢抱咗一個玩嘅心態，佢仲覺嗯，得好開心添。係咪啊？好佢有時會輕鬆係講咪啊？係好輕鬆，佢話哎嗯，呀寧願去面試都多過返學，佢有咁樣係呀，講。咁 係 funny 咁搞笑係啦，嘅。佢咁嗯樣講，咁每次完咗咧，咁佢都會可能講咗少少題目，或者頭先有啲乜嘢面見嘅模式嗯，啦。咁試過真係會有唔識嘅地方嘅，因為我覺得佢得5、6歲人仔啫嘛，係啊係真係冇啊可能全部識晒㗎。係啊係啊，係啊，咁佢嗯，唔識咁點咧？我哋都話唔緊要咯。如果佢記得嘅問題，佢同我哋講翻，我哋會教翻佢，睇咁佢會記翻佢。得咯，咁樣咯。非咁我哋常之好。就唔會鬧佢嘅。反而係嗯，會鼓勵，唔緊要噶，話一題啫嘛，冇乜所謂㗎。係啊，咁我哋下一間繼續努力，你記住嗯，你錯咗嘅部分，下次你小心啲講翻小心咯，啲係啦，咁樣係啊，做得更好咯。咁你話嗯，去到二面嘅時候咧，因為始終要見校長啊，係，咁好似我哋而家呢間學校咁樣啦，因為二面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會要見校長，小朋友會入去先嘅。咁其實可能佢當中都有少少壓力嘅，都會有係啦。咁因為我都佢入咗去之後咧，係到家長入去啦咁樣，咁就見到佢就好定咁樣坐喺度噶啦，已經，因為都知道佢緊張嘅，都會係。嗯，咁你話出到嚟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問翻佢啦。頭先你個面見點樣啊？你有冇覺得好緊張答唔到啊？佢話都有少少。我話都係嗯，正常。我同佢講係，係啦，因為始終啊，你咁細個見大人喎，係其實你啊，同埋我會同埋有讚佢嘅。咁多個大人喎，咁多就係咪？係啊係啊，又係啊，係一個陌生人未見係啊，過。係，係啊，我會同嗯，佢講話你好叻噶啦，真係係啊，你係，有做到，你有禮貌啦，你嗯，好淡定啦，會開口答問題啦，完整句子啦。嗯，我話你做到晒，其實爸爸媽媽已經好高興噶啦，即係係啊。無論你答成點樣，我哋都好滿意咯。咁我相信咧，即係家長嘅鼓勵喺呢一個環節係非常之緊要，係咪啊？非常之好，我都聽到。咁我又想問多少少啦。嗱，咁喺呢段過程當中啦，咁當然每次即係即係咁多場嘅 interview，總有高低起跌嘅，係咪嚇？咁固之然有其他即係我都知道媽媽唔係淨係得一間 offer 啦，咁有offer 就固之然開心啦。咁如果收到一啲好似waiting或者咦有啲失落嘅消息喎，咁媽媽你又點樣去同小朋友去解釋翻啊？或者係會做啲乜嘢嘅一啲嘅處理嘅方式咧？咁樣或者舒緩翻呢個過程當中。咁好似 Miss 偉咁講，其實真係會收到可能 waiting 咁樣啦。咁開初即做家長，可能初可能頭嗰幾間，如果真係有 waiting，我哋都會有少少失落嘅，係正常嘅。嗯，咁但係我覺得唔好將我哋嘅情緒表露得好唔開心喺小朋友面前咯，係因為係，佢都會覺得死啦，會唔會我真係做得唔好而爸爸媽媽嗯又唔高興咧咁嗯樣？咁嗯我哋都會照直同佢講嘅，我話呢間學校係 waiting 喎，我話都唔緊要嘅。咁其實 waiting 都有機會㗎喎，咁有可能會叫翻我哋嚟啦。不過我哋都唔緊要，因為我哋之後仲有其他嘅學校去係面見嘅，係係，啦。咁我哋可能會遇到一間更心儀嘅學校咧，咁嗯樣係啦。咁所以嗯，我個小朋友都唔會因為我同佢講係 waiting 嘅時候，佢會好唔好唔開開心。心，佢就冇嗯。呢種感受咯，咁樣。我諗爸爸媽媽嗰種支持係真係好緊要，喺呢一個即係呢個時刻係咪啊？喺即係當收到 waiting 或者咦好似個結果唔係太過如意嘅時候，係咪爸爸媽媽嗰種支持係非常之緊要啊？我都覺得感受得到爸爸媽媽嗰份力度咁我就想問下啦，咁你覺得啦喺我哋嘅面試班當中咧，有冇啲咩內容係可以都有啲 supporting 到俾到家長嘅咧？
咁我覺得維維老師面試班啦，其實嗰啲 soft skill 咧係幾好嘅，真係。咁因為小朋友去到一個陌生環境啦，其實佢唔知點做㗎。可能你話最簡單嘅要自我介紹，都可能講得好唔完整嘅。咁但面嗯試班就會教嚇你要點樣講，點樣對答。首先可能由你拉張凳開始，嗰一下已經係要有狀態喺度啦。要係點樣去有禮貌啦，嗯唔大聲講嘢啦，完整句子答問題啦，呢一啲好緊要，我覺得係。咁另外咧，我覺得最幫到就係看圖說故事或者圖表描述呢一啲啊，因為嗯本身我小朋友其實説話都唔係話特別好叻，可能佢講嘢咧都會簡單啦，可能係一開始嗯未必咁豐富嘅講得，但係去完唔同課堂啦。逐步逐步咁樣培養咧，其實佢可以一幅圖畫講都有四五句，甚至乎佢自己都可以加到一啲對話嗯嗯語氣咁樣咯。我覺得嗯，呢方面幫咗好多，係啊，可多謝。能佢講説話好有自信，同埋佢會係咯，同埋嗯佢會見到維維老師教哦，我哋講完之後咧，我要講一啲教訓嘅，係啦，嗯。要諗啲嘢完嘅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佢可以吸收得好好，就即係多謝晒維維老師你嘅教導係，我啦。都好多謝家長嗰種配合啊嚇啊！我又講多少少，即係我對小朋友個感覺啦嚇，因為咧我都好有印象咧即係阿琳琳啊嚇，咁啊佢個性格特徵，第一咧佢就真係好 mature 嘅嚇，即係佢表達上咧係非常之好嘅，可能媽媽唔覺，但係我就好深刻印象啦嚇。我好記得咧有一次咧，我就問佢啊，你最中意嘅人係邊個？咁我就同我講話咧，我到而家我都好記得，佢話我好中意表哥，咁我就覺得應該去到 interview 你都會改㗎啦，不過我聽下你點講先。咁佢就話啦，佢都好貼地嘅喎，講得，佢就話啦，我好中意我表哥，因為咧我表哥會同我打機，好開心㗎嚇。咁啊有時咧家姐仲會即係雞連窩入嚟打，即係一齊打機啊咁樣嚇。咁我就即係聽到佢呢段對話咧，我就冇話哇你打機唔啱嘅喎嚇。我覺得即係小朋友呢一刻上堂嘅時候同我講嘅即係一啲嘅答案咧，我盡量俾佢講嚇，因為即係佢而家呢一刻咁講啫嚇，佢去到 interview 可能又係會改嘅咧。最主要就係我都即係俾個空間。俾啲機會俾小朋友去發揮去講嚇，咁啊而喺講嘅過程當中咧，我都感受到阿琳琳咧佢嘅表達能力非常之好，同埋佢講嘅內容咧有時都好貼地咁啊好啦，我又想問多少少啦，你覺得咧拔萃男書院附屬小學啦，咁佢收你嘅仔仔啦有啲乜嘢嘅特質吸引到學校會即係着眼喺仔仔身上俾個 offer 仔仔咧有啲咩特質？你覺得都同學校嗰個嘅方針方向係 match 嘅又或者有啲咩特徵因咩原因仔仔會有一個嘅 offer 咧？嗯，我覺得拔萃男書院其實佢都要有基本嘅中英能力嘅，係啦，中嗯係英嘅閱讀能力。咁即係面嘅時候，小朋友都有講翻啦，可能要讀下啲文章啊，同埋嗯佢要有速度咯，係係啦，係呢個係有速度，係啦，同埋我覺得佢需要啲小朋友反應快，同埋係要有一個好仔細嘅聆聽能力都要高嘅，係係係啊係啦，咁呢方面可能男仔就會即係呢方面就貼近啲咧咁樣啦。咁嗯。同埋佢要個記憶力都要好強咯。係啊，因為有個係係聆聽喺入邊，係咪？係啦，相對就要嚇。咁我想問下啦，咁喺表達上面啦，譬如仔仔嘅 presentation 啦咁我都覺得頭先啱啱所講啦，佢係一個表達能力非常之好嘅小朋友。咁喺爸爸媽媽同小朋友溝通嘅過程當中咧，你哋有啲咩即係俾到小朋友或者係平時點樣去培養嘅咧？因為咧有啲小朋友咧佢可能即係表達上面咧成日可能有啲我哋都感受到可能咧喺詞彙當中唔係好夠嘅喎。咁爸爸媽媽又做咗啲咩功夫咧？其實詞彙方面咧，我個仔又中意玩接龍嘅，即係詞語嗯接龍嘅咁樣咯。咁就由其實好早開始玩嘅，可能由 PN 或者 K1，得閒就玩噶啦，搭車就玩噶啦咁樣咯。咁所以慢慢培養，可能有時我哋講一啲四字詞佢唔明㗎，咁佢會嗯問翻我：咦，你頭先接龍嗰個詞語點解啊？係啦，佢會追問咯呢啲，嗯咁所以可能佢會當中可能聽我哋嘅對答啦，都會吸收咗一啲學校冇學過嘅詞語啦呢一方面啦，係啦，咁嗯，另外佢求知欲都比較強嘅，真係係，係啦，我都感覺即係到係，佢去到每一樣新嘅地方咧，佢一定會問點解嘅，咁我覺得作為家長就唔好嫌佢煩咯。係嗯，啦，咁我覺得我哋會盡量解。有時我哋都唔明點解嘅，有時佢問到宇宙啊，或者好一啲外太空嗰啲，我都唔明噶喎。咁我就會上網揾資一料，齊同佢揾資一料。齊同佢揾資料，嗯係啦。咁有時可能揾到啲
報章雜誌俾佢睇啦，或者係 YouTube 咁俾佢睇一睇。哦，原來呢樣嘢就係頭先你講嗰個啦。哦，係啊，媽媽都唔明噶喎。咁我成日都問點解媽媽唔明？係啊，因為媽媽都未學過呢樣嘢嘅，但係你好犀利喎。啊，你都諗到喎，咁我哋一齊揾答嗯案啦，咁樣咯。嗯咁我覺得嗯。係當中生活環境或者係日常生活可能一啲嘅事情都可以啟發到小朋友嗰個嘅所謂嘅嗰種叫咩嚟嘅？思考啊，係係啦，係咪啊？啦，係啦。係啦，吓唔錯喎，真係非常之好啊！我都就咁聽到啊，即係媽媽嘅分享咧，都感受到咧啊喺即係過去嗰一年裏邊咧，吓家長所付出嘅力度啦啊，當然啦，就唔係淨係過去嗰一年啦，應該係即係從小嘅即係培養當中吓，都聽到感受到啊家長咧都俾咗唔少嘅力度落去啊吓。咁我仲想問下啦吓，咁嗱聽到咁多啦分享啦吓，咁啊成個過程真係唔容易啊吓。咁啊媽媽你有冇多少少啊可以寄予到我哋即係嘅家長啊？譬如喺成個升小嘅進程當中啦，又或者喺個過程當中有冇再多少少嘅可以分享咧？嗯，其實考試呢一個路程真係都好漫長嘅，真係嗯係啦。咁我覺得基本嘅學術啊，咁真係要可能跟翻學校啦，咁樣係啦，就又唔係話好催谷，日日都要哇死做爛做，我覺得都唔需要嘅，嗯，真係係係適係，時咯，係適時要去做啦。咁同埋我覺得興趣都係緊要嘅。係嗯啦，你一定要揾啱小朋友嘅興趣，係啦，俾佢發展。唔緊要，我覺得俾佢試咯。真係每一樣嘢，佢中意踢波又好，打籃球又好，咁咪俾佢試下咯。係啦，嗯，咁因為佢有啲學校都會想了解下啊，小朋友有咩興趣啊，咁唔好話係媽媽爸爸逼嘅，係係真係自啊係啊，呢己個係中意咯。係啊，因係為曾經都有學校都會問嘅。係啊係啊，係，咁所以我覺得呢方面就可以留待小朋友去自己去玩啊，咁樣嘅係興趣，啦係，係啊，咁我嗯覺得同埋真係閱讀嘅習慣都唔少得嘅。嗯嗯好多嗯，學校都好着重小朋友嘅閱讀，係啦，係有幾間都會問㗎啊，小朋友係啊你中意睇書？你中意睇咩係書？係啦，睇係啦。邊本書？最近睇睇咗啲咩邊本書？書？係啦，係啦，嗯咁呢方面我覺得做即係嚟緊預備考試嘅家長都要注意咯，真係要係嗯嗯揾啱小朋友即係適合嘅書啦。嗯，但唔好偏死就讀一種書，即係唔係好淨係讀啊係，中文。係啦，就中英文我諗都要咯，係啦都需嗯要嘅呢個。好咁啊，係啦，另外儲相咯，儲下啲相係片啊、生活照嗰啲係，咯。如果唔係就嗯。一做到 portfolio 咧，冇相都幾論盡嘅，真係會。係啊係啊，尤其是我都喺我好有印象就係喺嗰輪時間好多家長都枕住要做 portfolio 嘅時候，哇真係好即係一揾相咧有好多即係狀況都會出現，咁我都真係見到有啲狀況就要同家長講講，我都好有印象好深刻嘅吓，咁都好多謝咧媽媽嘅分享啦吓，咁我亦都即係一路聽落嚟咧就呢段嘅過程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吓，咁我諗咧爸爸媽媽嘅配合咧都真係好重要啊。咁我想問下咧，仔仔入咗間男校啦，咁喺你覺得啦，喺呢個過程當中，爸爸嗰個角色係即係佔啲咩職位咧嚇？當然一定係好緊要嘅。咁爸爸喺過程當中又點配合你咧？又或者你哋雙方即係夫婦之間點樣去配合咧？其實爸爸嘅角色都重要嘅，真係嗯嗱。咁因為爸爸都會分擔小朋友一個可能學術，佢都會譬如數學啦，係啦，咁佢都會同佢陪伴一齊，可能鬥快計，佢中意鬥計數啊嘛。咁可能玩遊戲咯，鬥快計數咁樣都會啦。咁同埋爸爸主要咧係同佢玩嘅。禮拜六日可能帶佢出去公園度踢波。咁我哋就係想增加佢啲記憶點，因為啲學校都會問嘅啊，你除咗會一至五有興趣班喎，咁禮拜六日你哋會去邊度玩㗎？咁去男校就會好着重你同爸爸嘅關係啦，係嗰份 係啦，bonding 好緊要係咪啊？係啦，係啦，係啦，男係校嗰啲，咁佢都會問多少少啊，你同爸爸平時做啲乜嘢㗎？你中唔中意爸爸啊？即係佢都會有呢啲問題啦，咁所以同爸爸關係咧都要係緊密嘅，我哋係。嗯，非常之好，我就咁聽到吓。咁嗱，都好多謝媽媽今日嘅分享啦吓。咁即係你所講嘅一啲嘅內容咧，都對於我哋嘅家長嚟講咧，都好寶貴啊。咁再次咧喺度即係恭喜媽媽啦，同埋恭喜小朋友啦。咁即係有一間咁心儀嘅學校喎吓。咁亦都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好，唔該，Miss 偉，好啦，好啦，咁再見咯喎。好，拜好，拜。拜拜。